文文啊，文文喺度啊，三飛哥，嚟揾我洗頭啊？係咯，粒粒地識咗你，我頭一早洗濕晒嘅啦。坐低啦你，我入去攞嘢先。唔好睇呢本啦，嗱，做咩睇呢咁嘅嘢？嚇？俾你感覺下。我有咗小三飛啊！係咪好開心啊？哦，係係，哇，好似發緊夢一樣啊！我都有咁嘅感覺啊！我想做好太太、好媽媽，呢個夢想終於成真啦！我真係恭喜晒你啊！你夢想成真啊！喂，呢度啲焗焗地啦嚇，我落去食支煙嚇，落去食支煙。喂，原來我冇買煙，我落去買包煙。我轉頭上去洗下。俾人盜啊！俾人盜，你嚟跣我！一早喺對面見到你啦，唔聽個電話啊嘛，而家叻啊！我唔聽你電話，大佬，我煩緊麻雀館啲嘢啊嘛，老豆啱過身，我好多嘢要搞㗎。人哋就係知你煩緊，所以特登諗咗啲新招式嚟安慰你㗎。哇！喺呢度定喺車嗰度啊？哇！你冇事啊嘛嚇？哎呀，冇嘢，應該有咗啊？咩有咗啊？冇啊！上個月又冇嚟 M， 而家又作嘔，應該有咗啩？唔係啩？我真係咁勁！喂，三元啊，喂，呢幾個咧睇落啲數應該易收啲。好，我點解？龍仔，楊師奶，陳師奶，咩事啊？我都揾得你耐啦。阿三元啊，你嚟得真係啱啊！你爭我麻雀嗰條數幾時走啊？我邊有爭到你錢啊？冇，你呃我老豆嗰8皮幾嘢啊？幾時走啊？唔關我事，係佢個衰婆啊！好重啊！我啲嘢買得，哎呀條腰骨好痛啊！嚇！唔好成日講錢住先啦，嘉樂翻咗嚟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揾埋得2草啫。長城得2草，你多傻㗎？仆街仔！廢我喺度啦，還錢啊！搞錯啊！
做音樂做到你咁窮嘅咩？你知我有考選㗎，澳门新葡京娱乐城913913.com 线上最刺激的 PG 游戏，麻将胡了，麻将胡了2，赏金女王，寻宝黄金城，招财喵，赏金船长，爆率飙升，最高可达5万倍、10万倍，下一位幸运儿就是你。澳门新葡京娱乐城913913.com。咁樣唞就氣啊！喂，冇錢啊！喂，我痛，好痛條腰骨。哎，我幫你拎啦。點啊？今日個錢開飯啊？就多謝啊，三元哥。你明知自己坐骨神經痛啊，就唔好拎重嘢啦嘛。冇事，唞下得㗎啦。使唔使整啖水啊？阿來叔啊，真係好福氣㗎啦，有你呢個拉仔。不如咁啦，聽日我親自攞去麻雀館俾你，好冇？麻雀館等，不見不散。唔該晒你啦嚇，真係得。得㗎啦，我自己得㗎啦。係啦，你正話嗌我做乜嘢㗎？嚇？冇嘢啦，你上去啊。哦，小心啊！阿三元啊，嘉琳姐佢仲單身喎。喂！榮基，爭我老豆條數幾時走？陳水基，我榮記今日唔幫過你。榮基，呢個老奸巨明明串通咗元朗屠場，將啲時肉、時人、時病雕爐全部賣晒，我哋做咩生意啊？我今日就為咗九龍城20幾間火鍋，替天行道，同你同歸於盡。幾廿歲人玩咩刀啫？有咩嘢咪慢慢講咯，牛啫嘛。喂，心月，點啊？收咗幾多翻嚟啊？收鬼收馬咩？牛肉收6斤。牛肉？唔係話牛肉唔可以當錢還喎，大佬。我夠知啦。好在我咁啱喺度咋，差啲搞出人命啊！咩料啊？消防檢查喎，有檢查？唉，仲有啊，部冷氣跪低咗，屎渠塞咗，我揾師傅 check 過㗎啦，部冷氣要換，屎渠通埋就要62萬。6萬幾蚊？我點揾6萬幾蚊出嚟啊？飲茶大鵬哥，大鵬哥，可唔可以俾多啲時間我？唔好咁快收間鋪啊！冇得拖。我都係老豆走咗，我先知佢爭你咁大筆數嘅。你幫幫手，俾多少少時間我。我真係唔想3代麻雀館衰喺我手上啊！你睇在同我老豆嘅交情上邊，通融下。喺限期前，你還到息俾我，我再俾啲時間你。如果再還唔到，唔好話我冇情講。三元哥，你喺度做乜嘢？飛哥俾咗鎖匙我啊嘛，話我可以隨時上嚟嘅。你邊同我講下㗎？
咁有早餐食，有人幫手洗碗唔好咩？我唔同你咯，我唔會將啲女人當阿四嘅。你阿四呢叫分工。三元哥啊，我今日放假，不如出去行下咯。我麻雀館好多嘢做，唔得閒。咁我去麻雀館陪你咯。我麻雀館多嘢做之餘，出邊都仲有好多嘢做，真係好唔得閒。你放假你自己出去玩啦。我係琳琳啊，光叔俾咗你個電話我，雖然好唐突，但係可唔可以約你星期五朝10點喺西環海旁等啊？黐線，叫我嚟啊嚟啊，當咩？三元，估唔到你仲早過我啊！唔係好熟路啊，過海預早少少時間。多謝你今日嚟陪我。好忙，有咩快啲講。邊行邊講啊！你個衰女，你幾時學得咁曳啊？哎呀，咩事啊？晨早流流，嘈冤巴閉啊！佢偷錢俾我捉到啊！佢唔認錯，仲覺得自己啱晒啊！細妹做乜嘢啊？做乜偷媽咪錢啊你啊？我有問佢攞㗎，唔係偷咯。我話咗唔俾你，仲攞就係偷。話俾老豆聽，你做乜事要錢啊？我買件衫去同學個生日 party，佢唔俾我咪去攞咯。聽到啦？啦，好小事啫，唉，買件衫啊，老豆俾錢你啦。喂，你唔鬧佢，你仲俾錢佢？買件衫啫嘛。而家唔係衫嘅問題啊，佢偷嘢唔認錯啊，點解永遠都係我做醜人啫？你真係識中佢，離婚啦！喂，唔好啊，老婆，喂，唉，媽咪，你唔好再偷媽咪啲錢啦，聽唔聽到啊？喂！呢盒係你媽咪嘅遺物。你媽咪係我哋跟開嘅獨居老人 case， 後嚟佢生 cancer， 臨走之前就同我哋講，原來佢有個女，叫我哋盡力幫佢揾。但好可惜，我哋揾到你嗰時，佢已經走咗。節哀順變，你哋 ready 嘅話，可以入去㗎。你媽嘅身後事，我會叫合記幫手。放心啦，呢啲嘢我熟。多謝你今日陪我。如果我要自己面對，我都唔知點算。佢走得都算幾安詳啊！我有試過揾佢㗎，10幾年，佢音訊全無。之後我都放棄咗，我咪好衰啊！其實佢呢一生人都冇過過好日子。
走咗之後，得返呢一盒遺物。條頸巾，我細個送俾佢，我估唔到佢一路都 keep 住啊！晶姐咁多年嚟都係自己一個人住，到佢病發嘅後期，我哋嘅社工同事就開始接手。當佢精神好嗰陣呢，就會不停同我哋講佢個女有幾叻幾犀利。每年你嘅生日呢，佢都會拎住晒你所有嘅相同埋合照，逐張逐張喺度睇。你媽咪好慳㗎，節衣縮食，買埋好多美國嘅雜誌。因為佢話咧，時不時都會喺啲雜誌度揾到你做製片嘅相。嘉琳，我同你講嘅說話只有一句，對唔住，我令你細個嗰陣時過得咁漂泊，我冇盡過照顧你嘅責任，我應承過你嘅事冇一次做到。當你睇到呢封信，就等於麻煩你要處理我嘅身後事。對唔住啊，嘉琳。你係一個好叻嘅女仔，可惜你有一個好似我咁嘅媽咪。希望你唔好因為我覺得自卑，唔好記住自己唔開心嘅過去，係我唔好，我累咗你。你唔好難過，你要好好過你自己嘅日子。媽咪好想你幸福，媽咪冇用。媽咪真係對你唔住，嘉琳，我知道我唔配講呢一句說話，但係你係媽咪嘅驕傲，媽咪會保佑你，媽咪會做到。使唔使要杯咖啡啊？剩低雞蛋仔啦。兩底。係咪真係有先？嘉琳，唔使擔心，你食唔到，我幫你頂上去。三元哥，唔使擔心我，十底八底我都可以。廢話少講，預備，1、2、3，開始。好叻！
你咁食得，靚妹，食窮郎啊你！大哥揾鬼娶你啊！冇人娶佢，哼，我娶。